大家好啊！恭喜發財啊！恭喜發財，恭喜發財！祝大家新年進步2026順順利利，身體健康，生意興隆。萬事如意。點解要講到幾時啊？我哋呢條片攞嚟做咩好咧？我哋就突然之間喺度諗2026做咩好咧？不如我哋就嚟一個開場白。我哋都識咗咁耐啦，跟住又一齊合作咗一段時間啦。係，究竟我哋有幾了解對方咧？我哋就自己諗咗自己嘅問題，跟住就俾問對方答，係啦。然之後就睇下中定唔中，同埋中幾多了解對方幾多。係啦大家都唔知大家問咩問題嘅，我可能自己全部都錯晒最後。咁點啊？我哋邊個開始先啊？猜啊！花花斷答，1、2、3。我問先啦，我問先啦。好好好，係啊，我哋會有5條問題嘅，係啦，5條問題問對方，最後再加多一條 extra 嘅。係嗰條問題得你知喎。一陣間我問咪得咯。OK。好，咁第一條，我放假中意做啲咩？喺張床度玩手機，自然醒，都啱嘅，係嘛？都啱嘅咁你嘅答案係咩啊？本身都係呢啲咯。其實有幾個嘅放假都係中意匿喺屋企煲劇咯，都係煲劇。係啊，有時我放假可能會係啦，如果冇約人就真係會做呢啲啦，係嘛？係啊，同埋而家更加少放假咧，所以就唔想出街咯，想匿喺屋企。我係冇放假咁滯。星期1至7都做嘢。係，好，第2條係我中意咩顏色？綠色、唔止嘅，黑色、白色、灰色都係冇啦。純色。咩純色啊？咩叫純色？即係你係會襯到純色，唔係喬絲邊純粹嗰個純色。素色係咪嗰啲叫？係咯，即係塗素色。素色係好少錢。黑白綠色跟住藍啦，係啦，紫都 OK 嘅。係咩？其實係啊，紫都 OK 嘅，係啦。所以同你都似嘅。係喎。好，第3條。答埋我自己嗰啲都可以喎。我放假中意做啲咩？我中意翻工定放假？我覺得你好中意翻工㗎，而家。以前唔中意嘅，即係以前唔係唔中意嘅，以前係會覺得咁要開工嘛，咪開咯咁樣咯。但係我覺得而家你幾享受翻工嘅。係中意翻工嘅，但係我都想要放假嘅，係啦。所以好難平衡而家就。你要安排咯。你1個月放幾多日假？你自己諗下。其實都有8日嘅。咁多嘅咩？但係嗰8日我都係有日咯。咁即係冇咯。即係其實冇假放咯，即係都係做嘢。不過我唔係翻即係9個鐘嗰啲咯。即係我唔覺得你係放假。唔係好似嘥咗啊！而家嗰日，即係如果冇嘢做，翻屋企喺度瞓咧，又好似覺得好似嘥咗一日咁樣。不如翻工啦，又唔係咁多嘢做，又冇乜壓力咁樣，不吃力翻到屋企。呢個係幾好嘅。係咁好嘅，有咁多公開係嘛？係。願大家都咁多公開2026年啊！係。好，第4條，我着幾號鞋？37。你個啱啊，係咪啊？Yes，係啊。但係我買鞋通常都係買38，因為要貼鞋墊。係啦，冇錯。你個腳係37。好，最後一條，咩年份入職同你做同事？16年，2001，唔係喎，2001再早啲係咪？好似係再早啲喎。13係咪太早啊？唔係，好似唔係。再早啲啊？好似14啊，14啊，好似2014年。你係咪自己都有啲猶豫？我都唔記得咗，睇翻張 CV 先，我都唔記得咗。好似2014年。哇！14年14年啊！12年啊！今年踏入。係啊，12年啊！12年嘅感情都唔係簡單嘅，12年啊！好似係有12年啊！我記得2014好似係14。好難得嘅一個友情啊！12年嘅感情可以去到又做朋友，又一齊做工作伙伴，又冇打交呢單嘢，其實已經算係咁咯。係，大家都冇打交，不過有啲心病啦，大家。咁心唔心病呢啲就，唉，唔好講啦。心病就一定有㗎啦，大家。不過就算啦，大家即係有啲嘢就一定有啲摩擦嘅，不過就有啲嘢我覺得，起碼我覺得我哋都會肯講出嚟嘅。講出嚟咯，會講出嚟嘅。講出嚟咯。但係通常係你忍唔住咯。係啊，我會忍唔住講。因為我發覺我自己原來一路以嚟都幾忍得嘅。即係唔出聲，所以我唔中意你咁樣，我唔中意你咁樣咁忍得，我寧願你爆出嚟，大家爆完就冇嘢啦，係。係通常都係佢忍唔住，我忍唔住，我講出嚟嘅時候我就會，我講完之後佢就會忍住，係咁忍住，忍嚟做乜嘢啫？係啊，好。做咩我哋突然間變咗條片，變咗數大家 OK 啊，我覺得 OK 啊，咁樣好交和啦。好無聊啊！第一條問題就係你估啊，我瞓覺係中意靠左啊、靠右啊，定係躺平？
你一定係打側瞓嘅，我記得。如果我覺得你係靠左，我喺度諗緊左定右先。左喺呢邊係咪啊？係。我係靠右。中意靠右。係啊。哦，點解嘅？我唔知點解咧，我係發現咗原來我咁多年嚟嘅床咧，都係呢邊係長㗎，而我咧係中意面壁思過咁樣，個感覺好安全，就中意咁樣靠右咁樣去望住埲牆，同埋啲公仔咁樣喺隔離瞓咯。因為如果一望呢邊咧，我嗰啲床咧一係就係等我諗。你望你嘅左邊係有人嘅。係我嘅左邊係有空間，未必係有人。係啦，會有空間咧，或者係門口啦，或者係有同床一段距離嘅嘢咧，對我嚟講嗰個感覺好似好唔安穩，我就中意咁樣靠右嘅喎。反而咧，我細個咧自己一個人瞓嗰陣時咧，我就背牆嘅，中意背牆望門口咯，因為好似覺得咁樣有安全感啲，因為你知道後面冇嘢啊嘛。但係而家咧有另一半咧，我就中意背脊得住佢嘅。我就面埲牆嘅，反而可能佢做咗我你靠牆咯，係啦，佢做咗個靠山，係啦，咁所以我覺得佢喺度好有安全感啦，咁所以我可以另一邊啦，咁樣咯，係啦。幾好啊！呢個你兜得。OK。幾好呢個兜得好完美。第二條。好，我中意食咩水果？可以講兩種。大家有睇我啲片嘅話，或者唔係睇我啲相咧，我成日都有啲花果山咁樣嗰啲嘅。提子。同埋見你成日行山都好中意帶提子啊嘛，我唔知係咪因為易帶咧？冇錯。跟住啊，桃我唔會，我中意食，但我唔會特登去買咯。菠蘿我中意食，係嘛？菠蘿我中意食。菠蘿同，但係菠蘿因為有季節性嘅又係。係。仲有一樣。唔係嘅，都季節性嘅，你講得啱嘅。菠蘿我中意食嘅。係，咁仲有一樣係嘛？其實你講咗兩樣㗎啦，已經提子同埋菠蘿啊嘛。咁係咪中咗你？中㗎，但係如果我自己心目中諗嗰個係士多啤梨同埋車厘子。士多啤梨同車厘子，哦。係啊。OK。因為咧，如果到佢哋個季節咧，我基本上係睇唔到其他嘢㗎，我淨係想食呢兩樣嘢。但係其他嘢我都會想食嘅。係咪因為細粒咧一口可以咬？方便咯，方便咯，同埋我都中意啲方便嘅做法嘅，因為我可能我係中意批水果啊。你中意批皮？我中意批水果㗎，因為可能我跟住我媽咧，我中意批水果。以前 training 咧，啲同事咧就會話：哇，如果我可以娶到你就好啦，即係娶到我哋因為有水果食咯。批啲雪梨啊，批橙咧咁開晒花咁批。我怕批橙啦，批蘋果啦，總之係梨啊嗰啲咁樣啦。我中意批水果㗎。係啊。所以我怕切皮嘅生果，所以我寧願唔食。蕉係最好㗎啦，一搣就已經有食啦。又唔使洗係咪？係又唔使洗。勁方便。冇錯。好，第三條。就係又嚟嗰啲左右咯喎。OK。我化眼妝嘅時候，中意化左邊先啦，定係化右邊先咧？我覺得咧，睇先。會睇到嘅咩？睇得出㗎，睇得出㗎。你應該係中意化右邊。左邊。唉，又錯咗。左邊。點解你會覺得我右邊先咧？又因為你右邊好似易化啲咯，你左邊你要登翻另一邊平衡嘅話，好似就右邊容易控制啲。都係㗎，我右邊係容易控制啲。係啦，因為咧我由細咧呢邊好似係內雙眼皮，所以咯，跟住而家變咗呢邊係有雙眼皮，有時呢邊會變咗內雙眼皮。所以你右邊，但係唔知點解咧，我硬係咧好似唔想阻住自己視線，我就會。我都係化咗左邊先㗎，咁我就會咁樣化咗左邊先。係，跟住咧我就覺得呢邊可能難搞啲咧，搞掂咗呢邊嘅話咧，我就可以用呢邊好快，bling bling就搞掂。我就反而我都係我呢邊易搞啲，我呢邊係難，即係眼尾得啲咧，條眼線都難畫啲嘅。係啊，所以要攞另外一邊嚟對稱，就要離遠咁樣畫攞呢邊，同埋呢度咧隻眼短啲咧，我有時化完呢邊之後，我要再攞呢邊嚟對稱。哦，係啊，你呢邊就我呢邊係啊，呢邊我係短啲嘅，即係我要再拉長少少。好，你可唔可以講到你留意到我平時嘅有咩小動作？動作啊，撥頭髮咯，頭先嗰下咯。點樣撥頭髮？咁樣呢啲咯。呢啲咁樣撥頭髮。係啦，呢啲啦，係啦。同埋我哋呢啲 I 人俱樂部嗰啲咧，一靜靜地坐喺度嘅時候，就好似係咪應該要揾啲嘢做下咧？咁樣嘅嘛。跟住真係冇喎，冇咩小動作啊，原來我冇喎。係啊，冇啊，咁你有冇啊？其實我都唔好知我自己有冇小動作，想問你有冇咩小動作？真係冇喎。因為有時人哋睇你同你自己睇唔同㗎嘛，你自己太自然啦做到。好，最後一條問題，我有冇咩口頭禪？口頭禪，
係有嘅，突然間我唔記得添。你成日寫錯字咯。嗰啲唔係口頭禪啊，嗰啲係亂咁嚟。係成日都錄音咯，但係錄完之後啲字係錯晒，跟住又唔睇咯。係啦，跟住就 send 咯，跟住完全唔理解佢講緊啲咩。呢個咧係好好㗎，就係我第6條想問嘅嘢嚟嘅。你個口頭禪嘅，或者有啲動作成日都會做嘅。係啦，但係你又冇喎。因為你有啊，你係會講係啦，你好識講係啦。係啦，係啦，係啦。因為尤其是拍片嘅時候咧，我每次你一講完之後，我就會加一句係啦。係啦，係我哋剪片嘅時候，我發覺喂又係啦。唔知我自己都唔知自己講咗，我都覺得自己講太多。笑死，係啦，好嘢！新一年啊嘛，咁我覺得都係要説好話、存好心同做好事啦。咁我哋就講5樣大家嘅優點。嗱，佢嘅優點係咩咧？就係好整齊，真係好整齊。佢整齊到咧，行晒出嚟嘅時候咧，就係太好啦，我唔使行我啲嘢出嚟。佢啲嘢都已經齊到咩咁啦，係啦，係啦，係啦，又嚟啦！我要罰錢啦！如果就係咁，係啦，好整齊啦。跟住咧，我覺得佢自己真係好認真地去對待自己嘅所有物件啊，好尊重自己嘅物件啊！我覺得你即係你唔會，我覺得你係唔要嘅就唔要咯，唔係因為佢好新你會 keep。但係你係總之 keep 啲有用嘅嘢咯，係啦，我覺得呢個係講得好，對於人嚟講係難嘅。但係呢個都係我嘅缺點，因為對於你嚟講嗰樣嘢好新，你會覺得留住先，終有一日會用到。我就唔係，我嗰刻唔用我就掉啦。係啊，我好認同呢樣嘢，即係覺得啱新買嘅喎，冇用啊嘛，咪掉咯。係呢樣嘢係大家開咗工作室之後，你發現到我嘅嘢，係啦，所以就我屋企都啲嘢都係㗎，屋企啲衫啊，其實係好㗎，我覺得。即係斷捨離啊，真係。我覺得肯斷捨離，第一呢樣嘢係你，我覺得係優點，你可以話係一啲弱項咯。我某程度上咧，我會感覺到有感情㗎嘛，嗰樣嘢可唔可以留一留佢先啊？可能終會有一日有用咧，但係亦都係因為呢樣嘢嘅話，就會令到好容易堆積咯。係。咁我覺得呢個係佢嘅優點嚟嘅。係。同埋咧，我覺得永遠咧，佢行出嚟嘅時候咧，俾人哋嘅外觀咧，都係好乾淨利落嘅。我係好中意，好望落去係好乾淨利落，一絲不苟。你唔會有啲咩，你係特別想搶人取。喂，今日你點解你可以咁樣就行出街㗎？即係唔會嘅，我覺得。佢冇乜點 hea 嘅，就算咧，佢嗰日唔化妝都好啦，都係乾乾淨淨咁行出街嘅，純粹係唔化妝嘅啫。係。但係個頭我一定要洗咯，個頭一定要吹，一定要梳，一定要呢樣嗰樣。係啦。同埋你嘅人都好睇心情啊。你嗰日係一個心情要做你就做，唔做嘅話咧，我覺得你都會話俾人聽，我唔想做。即係起碼你會願意拒絕咯。個好獨當一面嘅性格行咗出嚟。我諗係因為而家同你一齊出嚟做嘢嘅時候，就有時我自己都應該要有啲意見，或者有自己立場啦。係啦，去話俾你知咯，就唔係再係我是但啦，你中意點就點啦咁樣。因為即係呢度係大家都有份嘅時候，就我覺得有啲位我就要出聲㗎啦，咁樣即係係咯。係，我覺得好喎，咁樣即係起碼你唔使一個人諗晒啊嘛。係啊，始終單方面諗嘢，個人會好單向啊。我覺得每一個人都係嘅，你有幾多功能、幾多嘅 picture 去睇都好啦，你都係企喺嗰個位嘅啫，有時。係啊，你可以俾 advice，但係未必係人哋企喺嗰個角度嘅 advice 咯。係。冇錯。係。好，到我。係。咁我覺得。都係你嘅好處咧，咪你嘅優點啊，咪你嘅好處。你嘅優點咧就係，即係我個人要好 organize 啦，每樣嘢我要有，我要寫晒出嚟啦，我要係plan 好晒，我要點樣講啦，點樣做啦咁樣。但係你有時俾我嘅感覺就係，好快嗰啲啊，我即刻諗到出嚟。但係我可能要用一個好長嘅時間，我要翻去慢慢一個人靜靜地先至可以諗到咯。但係你有時有啲嘢可以即刻已經彈出嚟話俾你知，我哋咁樣做啦咁樣。即係你嗰個行動力就好快嘅。我咧個優點就係我同你列晒每一樣嘢出嚟，咁所以我就覺得我同你一粒一突就係呢樣嘢咯。非常好。你去諗一個大朗嘢嘅時候，我就要諗重點嘢咯。係咁樣咯。第二個優點，你而家都進步咗嘅，就係學用電腦啦。你學用電腦係叻咗嘅，係啦，即係可能你自己再靠你自己嘅智慧去慢慢再研究出嚟，係啦。咁你又即係你自己可能上網揾下。有時有啲咩解決方法啊咁樣，咁就我覺得係啊，呢個都係你嘅優點，因為
你唔係好肯去學一樣新嘅嘢，可能對於你嚟講，你會覺得好似哇好難啊！我要嘥好多時間去鑽研呢樣嘢嘅時候，我不如做我自己想做嘅嘢啦咁樣。咁但係你而家都肯試一啲新嘢，我覺得係一個係啊，我而家咩都肯學㗎。係啦，係一個好即係好有進步嘅地方咯。跟住就第三係同我一樣啦，都係咁中意乾淨啦，係啦。即係唔知係咪大家又屬馬騮啦，跟住又大家中意嘅嘢屬馬騮啫冇講，跟住就大家又中意嘅嘢又差唔多啦，係啦，咁就又唔知點解，即係同你一齊開始出去做嘢嘅時候，大家又覺得我同你好似啦，唔知點解，個個都話好似，但係其實我哋嘅五官係唔似嘅，但係個感覺，但係個個都一同我哋做過嘢嘅時候就都話好似，甚至乎有啲客見到我哋喺唔同鋪頭出現嘅時候就係、哇，一睇就知你係同阿 Jovi 係好夾乜，佢會咁同我講嘅有時。係啦。但係我覺得呢個都係一個緣分嚟嘅，係啊，所以我覺得即係有時未必一粒一突係好，但係有時大家嘅嘢近似或者興趣嘅嘢都好似嘅話，我覺得都係一件好事嚟嘅。又可以互補不足。係啦。我係一個未必係一個整齊嘅人，但係你係一個我一定要乾淨咯。係啦，我係未必一個要乾淨嘅，但係我一定要整齊。係咁就啱啦，係啦，啱好啦，即係大家會有忍唔住嗰個位嘅時候，就會幫阿 Just 去對方嗰樣嘢啦。冇錯 ，very good。跟你嘅思想啊，或者可能你嘅創意啊，你嘅創新啊，有時可能都 inspire 到我嘅，即係好似以前同你出去做 fashion show 嘅時候，哇，點解啲妝可以咁樣嘅咁樣？即係呢樣嘢我都，所以係好佩服你嘅係，即係嗰陣同你出去做嘢到而家都係，我都覺得即係喺你身上係學到好多嘢。係好多我都未聽過嘅嘢，或者有時好多真係你都仲喺度，好似教緊我化妝咁樣，即係每一次你都同我講一啲新嘅無論化妝啊、一啲產品啊、一啲技術啊咁樣，咁我都覺得係繼續學緊嘢。好開心啊！聽到你咁講。係啊，所以就即係以前我會覺得你好似係我一個嗰啲叫良師啊，嗰啲叫咩？嗰啲叫良師益友。益友係咪叫做？定係叫？嗰啲叫咩師啊？唔記得咗，即係好似一個老師咁樣咯。老師又好似唔係喎，嗰啲叫是但啦。嗰啲即係總之每一次你落到嚟嘅時候好似我又會學到嘢喎咁樣，嗰種感覺咯。好好啊！所以我就成樣啦。係啊，所以點解每一次好似喺你身上都好似發掘到一啲新嘢咁樣？係啊，所以呢個都係我好想再同你一齊做嘢嗰個動力咯。我覺得係啦。可能我個人太怕悶啦。我個人看似係唔想變，但係其實我自己內心係怕悶。你係想變嘅？你覺得我係想變嘅？你想變？可以嘅話，我都唔會作出太大嘅改變嘅，除非嗰一樣嘢係令到我好嘔心。我先會變。人都係一樣，感情都係一樣。突然間講到第二個位啦，開始好啦，咁我哋下次再講啦。好似再有嘢爆喎！想聽爆咩就下次再講啦。我哋今日就係一個開年嘅，同大家傾下偈，又了解下對方。係，好似同大家開年咁樣。係啦，就同大家開年。開年係啦，大家開年。係啦。咁啊，都算了解對方啦，我哋。都算啦。係嘛？ OK 啊，係啊，我覺得都中㗎，我哋講。即係你問左右嗰啲，我真係你瞓左右嗰啲真係估嘅啫。其實我真係唔知啊。因為咧，我平時化妝嘅時候，好中意估人哋瞓左右㗎。嚇？因為睇到㗎，真係睇到㗎。佢中意挨左定挨右嗰啲。嗰樣嘢我都會估嘅。係啊，下次再同你哋講。跟住估下，你係咪鼻敏感啊？係啊，我中意估。下次見，拜拜。